多謝車友，我哋嘅大 DSP 發燒競賽級嘅2分頻借揸架，咁依家做完試聲就係咁簡單啦，極之低嘅價錢，聽到呢個聲，你個啱啱全部新開聲嘅。就反對，亦都跟你愛下去，猶如在大戰炮火裏，毫無懼色衝過去。誰過路，誰攔路，誰話我共誰不登對，無能力與霸權比賽，還是可比他多老幾歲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。團圓或者晚了20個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大家聽到啦，咁依家啱啱開聲啊，超大功率嘅可以。嗰次，唔好講，快啲幫你做佢。大家分歧。